嗱，介紹一下國內嘅自助洗車，我覺得真係非常方便嘅。佢係連鎖式嘅，任何城市、任何地方都應該有嘅。響番禺咧好多嘅，咁就你就係豐儉由人啦，你入去肥一肥，行翻出嚟都得嘅，咁啊幾蚊就埋單㗎啦。咁佢主要咧就係你揸部車入去，佢有一個櫃，好似嗰啲飲水即係飲嗰啲汽水嗰啲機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就係懟部手機入去，滴一聲，咁佢就開始即係計費㗎啦。咁佢係有清水啦，又有嗰啲泡沫啦，咩都有嘅。又話呢個風啊，又呢個吸塵啊，嗱，好就係呢部機啦。呢部機你一行埋去，懟部手機，嘟一聲，咁樣咧就係開始啦，你計費㗎啦。咁就一般我去洗咧就係10蚊樓下㗎咋，即係7、8蚊咁樣就搞掂一部車㗎啦。咁就自己喐手啫嘛，非常方便，非常方便。如果你出去揾人洗咧，最平都要40蚊，係咪咁樣？你無謂啊，避一避。你室內嘅自己清理就得啦嘛，室外嘅咪就係攞把掃，佢咩工具都有㗎啦，咁啊搞掂啦。